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uki 啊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咧就係我哋北部都會區呢邊洋房天聯，咁啊實用面積就2454尺嘅。我哋入去睇下。好，咁啊先望一望個前庭花園同埋嗰個屋嘅外形先。咁我哋入咗大宅呢邊啦。咁呢一間屬於2層嘅洋房。咁沿住呢邊樓梯落去咧，就會係我哋自己嘅獨立車房啦。咁呢個車房咧就可以泊2至3架車。我哋再行出少少睇一睇。好啦，之後我哋就再入屋睇一睇啦。我哋大門嘅左手邊咧就會有一個睡房。咁然之後，隔離呢一個位置咧，就會係廚房嚟嘅。咁另外呢邊灰色門裏邊咧，就係一個儲物房。係啦，咁我哋再出返去廳嗰邊睇一睇先。咁就一個 L 型曲尺嘅大廳啦。咁業主就分咗客廳區同埋飯廳區嘅。咁啊，洗手間。咁我哋沿住呢邊就再出返去花園嗰邊睇。我哋再睇睇個聚餐區先。好啦，咁啊行到嚟呢度，我哋開咗個趟門就出花園睇一睇。咁就鋪砌咗半邊嘅磚地，同埋出邊就沙泥地咧，就可以再種植返啲花啦。咁業主都一路跟緊啲花草樹木嘅。咁我哋上去睇埋嗰個睡房區啦，睇完個外觀之後，沿住呢度樓梯上咧，就係2樓嘅睡房區。咁呢一層咧就會有4個房間。咁呢一個左手邊呢個就係主人套房啦。咁原先我哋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2樓嘅起居室，係啦，因為其實業主佢自己本身都多人住，咁就將個起居室呢邊咧都間多咗一個睡房。咁兼且係亦都會有嗰個生窗通到風嘅。好啦，另外一邊咧就係第一個嘅套房仔。咁主要細套房呢邊咧都會係一個shower 嘅設計。咁啊，行入去房睇睇先。咁啊，安放咗床同衣櫃啦。呢間房咧個主要景觀都會望返我哋屋苑嗰個前庭位置嘅。咁啊，第2個套房嗰個位啦。好，咁啊，再沿住出返去，我哋上樓梯就上返去天台，再望一望。咁啊，四周圍嗰個天台情況啦。咁如果大家對單位有興趣或者想睇一睇天聯嘅資料咧，可以隨時聯絡我㗎。